我哋影相嘅時候呢，就唔係淨係靠器材嘅，最重要嘅呢，就係講拍攝元素啦。我哋注意其實好多嘢嘅，就係影動作、表情、小品，仲有最後一樣嘢嘅就係觀眾。聽完頭先嘅分享，我覺得我都學到好多嘢嘅，就要知道每張相背後都有唔同嘅意義，每張相都係好特別嘅。我之後都會繼續影更加多嘅相啦，因為影相其實影完每一張你自己好滿意嘅相，我都有好大嘅成就感嘅。嚟到咧金獎嘅時刻啦，得獎處咧可以獲得極為豐富嘅獎品。